開始啦！哇！由呢度竟然可以行路上去馬士圖天橋，哇！中秋節快樂啊！6號先至係國慶日快樂㗎！可以行龍興啦！恭喜發財！呢鋪真係準備行去維多利亞公園，去先買。哇！有好大機會啦！尼古拉，哇！呢鋪要行路真係幾咁快。哎呀！唔好意思。哇！哎呀！哇！幾華麗！散咗嚟食飯。唔該姐姐。哎呀！哎呀！速度變快！馬拉松！哇！馬士圖天橋冰嘅，獨根咁多時間。Causeway Bay MTR turn left. Causeway Bay MTR turn left. 哇！屌你老母啊！呢鋪真係哇！再去天樓。
Subway。哇！自由咯！馬士道天橋，我哋自由咯！我哋自由咯！哈哈哈哈哈！我哋自由咯！我哋自由咯！我頂你個肺！行到有車嗰度啦！哇，幾豪華幾精彩嘅時光啊！哇！哇！有車行，哇！風要死，啊！全民總滿軍，哇！屌你！佢癲人客。오늘아 밤새가지고 와. 나는 막 보진哇！我仲以為阿禮智嚟咗香港，呢原來係巴黎。嗰個品牌啊嘛，伊嚟。哎呀！咩喺度？你變成骷髏骨，嗰啲都有啦。甜的。等一下，哎！缺一不二，做人就要咁。我10月又要個。中型嗰啲有力㗎嘛，應該老虎狗。
龍老虎冇咁大力噶嘛。哇！你老母有表演睇啊！我為多利喺公園嗰度。再次復活。香港不行。哦。依度出去搭車咪得咯。你攞幾包？係咯。銅鑼灣小巴去麗城花園。係你執嘅。你諗下，你有冇諗過？我哋呢批幾個多出觀微嗰陣時。雖然嗰個都係銅鑼灣，呢個都係銅鑼灣，入告士打道維園㗎嘛。銅鑼灣。我唔打交都點踢入去啊？邊有水依家啦？哇！睇佢個肺，連續幾日都係告士打道維園啦。唔多講，到達時間15分鐘。今日個錄影到呢度嘅，鍾意嘅話可以訂閱到。